音樂升華，麥卓華。好啦，聽過天氣之後咧，繼續今日晚上嘅音樂升華吓。直播室入邊咧，除咗有小麥麥卓華喺度之外咧，今晚好開心，有一位小妹妹嚟陪我。呢一位小妹妹咧，就算佢唔係一個年紀最細歌手嘅紀錄都好啦，佢都係一個非常之年紀輕嘅歌手啦。陸海柔 Hazel 你好。 Hazel 啊，我知道咧，雖然呢一首唔係你第一首作品，不過你派歌都派得幾密噶，而且啊，我覺得咧都同我哋息息相關。啱啱開始夏天，不過咧你嘅作品就叫做最後的夏天啊，而且咧呢一首作品咧，我知道咧係你自己咧就作曲啦，有份填詞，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呢一首作品啊？咁啦，我最後的夏天呢，就係我首新歌。咁啦，好多人問我點解個名會係最後的夏天？係咯，點解要最後嘅？咁因為咧，我哋喺學校裏面咧，夏天係一個好特別嘅嘢啦。係，因為次次我哋諗夏天就好似玩咁樣啦。你慢慢講啊，Hazel，唔使急，我哋今晚有時間，慢慢講，聽眾朋友會聽得清楚啲。咁所以啦，我哋就覺得夏天咁好玩，係咪？咁但係而家係我哋過咗呢個夏天就冇得再見對方噶咯。係，咁所以就會即係好似唔係好捨得咁樣咯。咁所以就會最後的夏天咯。哦，我終於明白你即係當中嗰一種嘅感覺啊！喂，我想問下咧，其實嗱，你都一路有返學啦，咁啊中間都經歷咗好多唔同嘅暑假啦。其實夏天對你自己嚟講咧，你自己本身中意定唔中意嘅咧？譬如話我哋講夏天咧，就可以去游水啦，亦都可以着好多靚衫啦，又唔使驚會冷親啦。但係有啲人係覺得熱得滯，對你嚟講，夏天係一種咩季節啊？我覺得夏天係一個好嘅季節啦，咁因為你飲太陽嘅時候就會好開心啦，咁跟住又可以去沙灘玩啊。同埋我覺得夏天啲衫係靚啲啊，的確。咁但係咧，其實咧啲人成日話真係好熱咁樣啦，好似喺香港都冇乜分別，係咪都係會落雨？係咪因為會太熱？你自己中唔中意熱，或者中唔中意即係嗰一種咧，即係有日頭係咁曬住嗰一種感覺噶？我中意好凍嘅，我中意好凍完咗啦，跟住之後就無端端好暖咁樣嘅感覺咯。哦，即係你中意嗰種差別啊，係咪？有個落差感啊嘛。但係夏日啲人中意玩水上活動噶喎，對於你嚟講，中唔中意游水啊？甚至乎其他即係同水相關嘅活動，因為呢啲活動好多時，即係雖然而家有暖水泳池啦，但係好多時都係需要夏天先做噶嘛。我好中意游水嘅，但係我就唔叻。我最近先至係啊！我最近先至學咗幾步蛙式啫，但我都唔係可以蛙式。我純粹可以而家可以即係自己唔即係睇有媽咪睇住就得咯，係我唔使。但就已經唔需要用嗰啲水泡啊、水袖咁樣啦，係嘛？但係如果係沙灘嘅話，就一定要啦，因為大海都危險嘅。係喂，你對於游水同夏天咧呢一個關係，即係睇嚟你自己都扯上咗。不過今次咧就同朋友相關啦呢一首歌。喂，其實夏天即係每一年嘅暑假，可能啊即係開學之後咧，嗰種感覺就唔同晒。一來咧就秋涼啦，二來可能要認識過一班新嘅同學啦。喂，嗰一種離愁別緒啊，或者即係第時即係升中嘅時候，又會有呢一種感覺啊？會唔會自己都會唔捨得一啲舊嘅同學啊？甚至乎一啲好難忘嘅經歷，好似隨住時間過去又會唔同咗咁樣嘅咧？嗬？我估我頭幾個禮拜應該會好唔熟悉啦，感覺。跟住之後嗰幾個禮拜就會覺得好好玩啦。跟住之後最多啲禮拜嘅時候咧，可能2個月到，就其實就發現唔係，我係有機會唔可以再見到我啲朋友個。係，喂，但係你自己而家都要投入呢一個音樂娛樂圈咧，會唔會其實見到學校嘅朋友或者同學嘅機會都少咗咧？都唔會嘅，因為其實我覺得，我雖然做歌手咁樣啦，我都仲有好多唔同嘅時間可以見到啲朋友啦。同埋我而家都升 Year 7，我就可以越嚟越大個咁樣啦。咁我都相信我大多幾年，媽咪都可以俾我可能去啲冇咁遠嘅地方同朋友玩過。係咁啊！但係你又要兼顧娛樂圈唱歌嘅工作，叫做話出咗首歌咧。今年呢首應該係第3首歌啦，吓係啦，3首歌會唔會自己已經適應咗做藝人嘅生活啦？你覺得你自己同一個全職嘅藝人有啲咩分別咧？吓，我覺得都
都可以即係話好習慣咗已經，咁所以其實我冇乜擔心咯。係啊，但係調翻轉冇擔心，有冇擔心個市場接受自己？我咁細個，人哋其實可能個個都最少17、18歲先出道，自己咁細個嗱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咯。但係亦都有人會覺得，咦咁細個你唱唔唱到歌啊？你點樣用自己嘅實力去證明俾人睇啊？我覺得講就講，做就做咯。係，like 你人哋想講你就我去講咯，我自己講嘅嘢就要做到咯。係。好，喂嗱，呢個時間咧，我哋先休息一陣啊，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同陸海柔 Hazel 傾偈，轉頭翻嚟繼續今晚音樂聲華。音樂聲華，音樂聲華，麥卓華。好，休息翻嚟咧，繼續星期四晚上嘅音樂五重奏，音樂聲華嘅時間，直播室入邊咧有小麥麥卓華，亦都有咧今晚呢一位嘅歌手朋友啊，陸海柔 Hazel 啊，你好啊 ，Hello，都講下你嘅音樂咯。呢首歌頭先我都講啦，作曲同埋作詞咧，你都有份參與。喂，講下作曲先啦。其實咧，你首歌都幾複雜啊。即係我聽到咧嗰個旋律咧，本身嚟講咧，唔係唔工整，但係就係一種好新派、比較 freestyle 嘅一個音樂嚟嘅。喂，當時你作呢首歌嘅時候係咩情況之下作㗎？有啲朋友咧會特登坐喺度，哇！我一定要諗到首歌，我先至可以行開。但係有啲朋友咧調翻轉咧，可能就係佢哇！我隨心突然之間呢個 melody 喺個腦度出現，我就揾部手機錄低佢。你通常作歌係點？同埋呢首歌你又點作嘅咧吓？咁其實咧呢首歌原本個版本唔一樣，係我係聽到個我係聽到個編曲啦，先至覺得 melody 唔係好襯喎。係咁，但係你問我兩個 melody 係點樣作啦，都係去就咁。我覺得可能我會揾啲時間去真係認真咁樣諗啦。係跟住到我諗到幾句就去玩，跟住之後咧，我就會慢慢會拎到啲唔同嘅 melody，咁就錄低寫低點樣都好啦。咁跟住之後先至聽翻我有嘅幾個 melody，跟住就拼埋一齊咯。係好多朋友咧都講咧，即係作歌講靈感啦，但係靈感係嚟自之前聽嘅作品。嗱，你咧就得10歲，有啲朋友咧作曲咧可能咧即係哇作到30幾40歲都作緊歌咧，變咗咧其實佢聽落好多唔同嘅音樂啊嘛，咁變咗咧佢嘅靈感有陣時啲泉源都係嚟自一啲佢比較中意或者成日聽嘅音樂。你自己咧即係可能聽少過人哋，點樣可以彌補翻呢度嘅不足，令到你嘅歌曲都咁豐富咧吓？咁第一，我聽好多唔同嘅歌嘅，好多唔同嘅 style 嘅歌啦。譬如咧，我有好多唔同嘅，即係 calm 啲、slow 啲、clean 歌咁樣嘅歌啦。係，我都有聽 K-pop 歌啦，聽啲 rock 歌啦，即係好 broad 噶喎。你嗰個聽歌嗰個係冇錯啦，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又會即係悶嘅時候去聽下歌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聽嘅歌都冇即係少得喺邊嘅。係。咁所以其實我咧作歌都有好多靈感啦。咁但係又會話好多人都會話參考佢哋最中意嘅歌咁樣啦。係。我就會可能就冇得咁樣做啦，因為我好多聽嘅歌可能又會唔啱我而家嘅，即係歲數咁樣，可能聽好多歌係講 experience 啊，或者好多歌可能係講愛咁樣，我都冇愛過人，我亦都冇愛過人，我冇即係冇試過咁樣嘅話，最多睇卡通片嗰啲咯，係咯 exactly 咁，所以比較純真啲嘅愛咯，可能係啊，so like basically 我係好多 experience 都冇試過，咁所以我就要去拎第二啲嘅 info 咁樣去出嚟咯，所以即係你即係如果以我嘅理解，即係話其實你填嘅詞通常都會中意用翻自己知嘅嘢，同埋自己親身經歷過或者發生過嘅嘢去寫，變咗出嚟咧就寫實啲、貼地啲，係咪啊？冇錯啊！我覺得即係作歌呢件事咧，唔係為作而作嘅，係真係有意思去作咯。係啊，係咁，但係填詞嘅部分咧，嗱，即係講真，廣東話詞咧一向咧都係非常之深奧。你點樣去揣摩？有冇人教過你填詞先？定係你自己慢慢冚下、傾下、講下，發覺咦，原來擺呢個字入去唔啱音，嗰個字唔押韻，自己搞出嚟嘅？定係你都學過噶？我填詞啫，就係冇學過嘅。咁但係我覺得啦，哇！你冇學過都填到咁工整，
犀利喎！我覺得我學識填詞嘅原因就係因為我細個係好非常之中意寫故事嘅。哦，即係你嘅文筆都好好嘅，係未必一定。咁而家就多咗一個挑戰啦，就係除咗文筆好之外，仲要啱音啊吓。係。咁但係其實覺得呢個都 no problem， 因為其實我聽過好多歌啦，有講翻呢個嘢。咁所以其實我都已經發現好多唔同嘅音啦，可以發現好多唔同嘅字咧，你變一變咧就可以得到佢個音度嘅。出到即係你講到係 no problem 啦，咁但係中間始終都會有陣時有啲嘢棘住，可唔可以講下一啲好難忘嘅經歷？即係你填緊字有冇曾經遇過一啲位真係棘住咗，都要搞一輪，同埋你點搞先搞得掂咧？嗬，我試過填過一個歌啦，跟住有一句啦，我覺得點樣搵都搵唔到。跟住之後我喺度，我諗下就喺度講啲好一定唔啱嘅嘢咯，好似喺浴缸度咁樣嚟講唔 make sense。跟住之後啦，我聽日跟住我之後搵到一個我覺得比較好啲嘅，擺咗喺首歌啦。跟住聽翻發覺首歌都唔係咁好聽，跟住就要最頭寫歌咯。係你有冇多唔多啊？呢啲經歷，即係有啲朋友咧，我識得啲歌手朋友咧，佢寫完第一版咧，唱下自己唱咗2日，發覺唔得咁，我真係推倒重來嘅，無論個 melody 定係話填詞，自己會唔會好多時都係咁啊？我覺得會嘅，因為可能你啱啱新聽呢首歌，你就好唔慣啦，聽下就會覺得都 OK 嘅咁樣咯。但係越聽你就有兩個事可以發生。第一個事情就係我覺得唔係，我發覺係幾好聽過。對自己有信心先。但係你聽下，亦都可以覺得唔得咧，即係可以作個一個好啲嘅嘢咁樣咯。即係你自己都會有陣時覺得自己填嘅嘢未夠好，會唔會有陣時自己尤其是面對下大家都知道啦，香港樂壇啲歌手好犀利噶嘛，個個都唱作人嚟咁滯噶啦，自己會有一啲怯或者覺得哎呀我啲嘢好似唔夠人好，遇到呢啲心態嘅時候，你點樣去面對，令到自己最終都會攞到自己嘅作品出嚟咧？我會咁諗，但係我個諗法就係唔係唔開心咁諗，我係即係覺得我個歌唔夠好，咁我就要好啲啦。同埋我亦都唔會唔開心嘅原因係因為呢個世界實有一個人係叻過你at least一樣嘢嘅，你唔可以最叻噶嘛，實有位可以進步嘅，咁所以就唔使唔開心咯。係人都會有樣嘢最叻，咁你最叻係乜嘢咧？我覺得我自己最叻嘅嘢就係跳舞咯，係咪啊？咁但係我就好多人睇，我都知道啦。我唔係跳舞好叻，即係唔係比較係。如果係見到嗰啲有冇見過一啲好細個嗰啲 BB 跳舞咧，好勁咯！我覺得小朋友啦，係啊，like 真係如果佢哋咁細個都已經跳到咁勁嘅話，我覺得我自己係唔可以話到好勁咁樣咯。係嗱，而家出咗3首歌啦，都認識咗個樂壇啦。自己有冇開始即係修訂下自己嘅時間表，睇下究竟喺樂壇上面你想咩時間做到啲乜，或者你有冇一個目標，希望做到咩類型嘅歌手啊咁樣咧？嗬？冇乜特別嘅，我希望我到時都可以繼續做跳唱歌手啦。但係我都希望可以有多啲慢歌，亦都希望想要作到一個中文歌，自己作中文詞。今次要人幫手，下次可以自己。今次就一齊做噶嘛？今次揾咗 Super Choi 幫我填啦。咁但係我諗，如果我要作中文詞，都要專登去學填詞先可以做咯。因為我發覺中文詞係難過英文詞嘅。係呢個一定嘅，即係我有陣時覺得因為始終嗰個發音啦，嗱普通話都還好喎，普通話其實4個音你壓落去任何音度都勉強，其實係 OK 過關。係啊。但係廣東話咧就真係嗰個造詣同埋嗰個用字咧爭少少咧，一唔啱音咧，你讀出嚟可能連個意思都唔啱，變咗一個大笑話㗎喎。同埋咧，我發覺咧係你講廣東話嘅時候咧，要好嚴咯啲音，即係你歪咗少少就變咗唔一樣字。係啦，第二個意思。同埋你個口型都好重要，因為我發覺啦，我聽到好多人可能講街市咁樣啦，即係變咗雞屎，就好唔一樣意思咯，即刻。咁所以我覺得係有少少難嘅一啲歪斜嘅地方，所以我覺得廣東話歌係要
難係會難啲咯。Hazel 一向俾我感覺咧都係精益求精。頭先聽到你今年已經去到 Year 7嘅時候啦，即係第7年啦，第7班啦。我哋香港就叫做已經上咗中學噶啦，差唔多。你自己會唔會話擔心學業會越嚟越繁重，令到你音樂嘅事業會有俾人拖累嘅感覺咧？嗬，我冇乜擔心嘅，係實會難啲啊，升一個難啲嘅 level。咁但係其實我想講，我細個啦就好驚升6年班嘅，聽到有 algebra之後，跟住發覺其實唔係好難咧，有老師教你就唔難噶啦，咁所以冇乜擔心咯，係啊 ，just let it flow。So sweet， 有老師教乜嘢都唔難，你啲老師一定聽到都已經係甜晒噶啦。咁啊，祝你啊喺呢一個學業上嘅新階段咧，開學之後咧都可以咧繼續做得更好之餘，記得繼續派多啲歌咧俾我哋去聽啊！今日咧先欣賞下你而家嘅作品《最後的夏天》先，再一次多謝陸愷柔 Hazel， 多謝晒。Thank you。